呢度係打麻雀有小零狗同 OK， 你哋嘅周末戰績如何啊？過完啦喎，好，哇哦，起手2隻白板。OK， 咁而家挨牌叫？咁我都打隻1萬啦，始終都係挨牌叫。哇，白板。咁我打7萬啦，咁早都睇唔出啲乜。去邊揾到我同款玩法？點咗下角高高麻將，點開廣東推倒戶，識點即玩啊！咁有冇得碰俾我吊下鬼呢？哦，居然係拖7萬食先咩？咁拖牌呢啲好難一下拖中嘅，碰上家俾都碰，吊拐啦。OK， 拜拜，8隻馬嘅第二鋪，起手好多對，咁我就打1索先啦。好，對家暗降4索吓。打隻兒童先，咁啊，打隻8萬，而家挨牌叫。對家後對3索，咁我隻5筒都幾難挨牌。咁我打隻6索先啦。5筒要碰，叫胡為大，咁我打隻5萬啦。冇辦法啦，我唔打對家可能都唔打嘅。我咁個8筒會唔會上咗手呢？唔換，打返佢啦，見過。打到後邊大家都好謹慎，好彩有白板救命。OK， 10隻馬嘅第3鋪，好起手1砍8索，好多2、5、8啦，將對。好，打咗1索，而家碰佢個叫，咁打下兒童啦，等碰啊！OK， 印到啊，咁啊打下9萬，而家叫。OK， 5索摸到，都係10隻馬，最後一鋪。麻麻地啊，呢個起手牌。我見到同事個個都講
Oh no！ 我摸快咗啊，本身係要碰噶。碰翻先，而家入隻叫。OK， 叫糊，叫一個篇章3索。咁細索子地下都唔好篤，睇唔清楚狀況啊。唔碰啦啩。OK， 3索摸到啊，型啊！好，13隻馬㗎，點讚接 point 啦，拜拜。